做批發行業嘅你點樣用 AI 可以幫助到你嘅生意呢？咁你日常都會面對好多問題，就係話，好多人同你落單或者 send WhatsApp 俾你。咁我哋而家已經將個 AI 咧升級到咧可以幫你哋去 detect 一啲客人手寫嘅單，我哋可以做埋一啲嘅自動分析嘅圖片啦，變成一啲文字可理解嘅文字裏面用 AI 咧去分析究竟佢落單嘅情況。咁落完單之後咧，直接已經會問埋佢啦，幾時送貨啊？送去邊度？咁之後咧會直接咧會 send 埋張單俾佢嘅。咁你甚至可以駁埋咧佢哋 payment 啦。如果你係做月結嘅話咧，咁佢會咧定期喺每個月裏面咧做一啲嘅包 send 出去嘅對帳單俾你嘅客戶，包括埋嘅 invoice 啦、對帳單 statement 咧都會 send 埋俾佢。咁連埋成個系統咧可以直接已經 fit 埋落個會計系統裏面啦。咁我而家咧就將呢個電話 number 啦綁咗我哋嘅 system 啦。咁我哋做一個 sample 俾你睇一睇啦。咁我哋將一張咧手寫嘅單，牛肉乾、豬肉乾、肥牛三薄咁樣。舉個例子係咁樣。sales 嘅話咧可以打一啲指定代碼，如果唔係 sales 嘅話咧，直接 fit 入去嘅話咧，咁客人可以就咁寫翻都 OK 嘅。個客人係邊個落單啦，個 sales 就咁寫呢個，咁就已經 send 埋入去噶啦。咁佢 send 到呢張相之後咧，個 system 咧喺個時間裏面咧就會去 roll 翻究竟嘅文字內容係啲乜嘢，解釋係啲乜嘢。咁輸埋個日期啦，問你幾時送貨，咁我哋可能寫翻可能20號送啦咁樣。咁個 system 咧就會話，係咪邊個客啊？咁我話，第一個客啦，應該係嗰個啦咁樣。佢會幫你去揾嘅。如果有相同咧，會問你究竟係邊個？如果唔係咧，你揀翻0咧，新增都 OK 嘅。咁喺個過程裏面咧，其實 system 咧已經喺個後台度咧就已經幫你需唔需要啲咩訂單啊？需要資料啊咁樣，有佢會揾翻出嚟俾你咁樣嘅。嗱，好似見到啦，原來有2隻肥牛喎，日本肥牛定係美國肥牛啊咁樣。咁我要日本肥牛。成張單完成晒啦，佢就會 send 咗張單俾你，啲內容資料，咁啊單號幫你 cap 埋，咁會連埋一張咧 barcode嘅 scanner 喺度噶啦，擺埋張單嘅下面，方便你出貨同你一 scan 張單就已經搞掂噶啦。咁呢張單咧就可以 forward 翻俾翻你嘅客人啦，就已經完成晒成個過程噶啦。另外通過一個 WhatsApp 嘅話咧，可以做啲乜嘢咧？報價、自動回覆啊，甚至將一啲收據咧擺翻落去 upload 翻張 payment receipt。咁呢張 receipt 咧已經直接已經對埋個會計，代表收咗錢噶啦。咁呢個功能已經係好完善，可以簡化咗成個流程噶啦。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